如果呢款湯咧去到好凍嗰陣嚟飲咧，就更佳啦。因為佢字寫住啦，尊重少數民族的生活習慣，攜外來食物恕不接待，超好食，超好食㗎呢個！大家如果翻嚟可以試下呢個燒鵝髀。早晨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西門口地鐵站，咁咧今日咧就同老婆過嚟呢邊飲早茶。咁喺呢度附近咧好多地方飲早茶嘅。咁啊，對面有間新開嘅，我哋試過啦，我哋唔試對面嗰間，我哋試下回民飯店。咁啊，好多年㗎啦，做咗。門口地鐵站咧 A 出口出嚟，咁咧穿過呢一堆便利店啊、早餐店啊，咁就係啦，就喺人民路同埋中山路嘅呢個十字路口呢度咯。咁但係回民飯店咧，就因為面積比較細，亦都價錢經濟實惠，所以咧係好多人嘅。咁啊唔知有冇位？如果冇位咧，呢條街一路行到去中山八都有嘢食嘅，就不需要擔心喺呢度啦。咁啊呢個係外賣部嚟嘅，咁我哋係要上2樓嘅。嗱，而家食唔食到啊？唔知啊嚇。早茶8.8折啫喎，呢度係咪8.8折啊？上去啦，上去睇下有冇位先啦嚇。今次好彩喎，咁快揾到位喎嚇。咁可能咧嗱幾件事情嘅，其實我哋坐緊呢度咧，如果佢哋係回民咧有活動有節日要過嚟呢度食飯咧，我而家坐緊呢個區域咧係要俾佢哋㗎嚇，咁唔係點叫回民飯店得㗎係咪先？咁佢哋呢度咧食牛肉啦、雞肉啦、羊肉啦都係好食嘅。牛肉丸係一定要食嘅，又嚟眼花繚亂讀餐牌時間咯。咁佢哋呢度咧嗰啲點心咧就唔似我哋平時去飲茶咁千篇一律啦，大家慢慢睇下知啊。爽口羊叉包，我諗應該係叉燒包嘅做法啦。蒜蓉蒸魚羊排都係25蚊嘅喎。咁啊雞汁小籠包或雞包、鮮竹牛球我哋係會食嘅嚇。如果喺其他餐廳咧就白灼有條菜啊，係咩？點咗白灼啊！牛球都有好多款做法嘅，薑汁牛肉餃唔係牛球啦，又有蒸鳳爪都有啊，腐皮卷又有啊，牛肉飯啊，滑雞飯呢啲啊不講啦。都係整個牛肉飯同埋仲有回民牛肉包，呢個好食啊！好似樓下有得賣嘅，不過就蜂巢糕嗱，回民及第足係有呢啲啊，呢啲咪係佢哋嘅特色咯，係咪？我哋嘅要咗一個牛肚粥，咁啊都係牛啦。今日全部都係牛，仲有羊肉餃。平時我哋中意去食餃子嘅喎，煎餃喎，呢度係羊肉餃，但唔知會唔會太酥啊嚇？太酥，老婆中意食多啲。仲有葱油餅啦，牛肉鍋燒餅喺樓下嗰個外賣嗰度都好食嘅，係啊，只不過冇必要飲茶嚟食啫嚇。呢個又係好食嘅，油條啦、紅豆糕啦，呢啲就其他餐廳都有啦。蛋撻、回民雞仔餅啦、咖喱牛肉酥又好食嘅，不過我哋怕太雞仔餅可能就係冇豬肉。咁咧呢個都好食嘅，但係咧有時候早餐咧就唔好食到咁濃味啊，一兩味啊夠啦，咁啊所以唔揀佢嘅。呢個又好啊，同埋仲有牛球啊，白灼嘅我哋揀，係呢個就正常啦，唔好講普通啦。仲有呢個啊，我哋今次唔食教門油香，即係有少少似牛脷酥咁嘅東西啦嚇。係啊，唔好啊，食咗飽㗎啦已經。仲有拼盤咯喎，有呢度嘅牛雜湯啊，啱啱先醒起。乜嘢唔食都得，一定要食牛雜湯嗱，因為點解牛肉丸咧？其實你喺樓下外賣部買得嘅啫嘛。你又唔要呢個粥咯喎？係啊，唔要粥啦，我寧願用牛雜湯好過粥。粥其實牛肚粥好食歸好食，唔係第啲地方做唔到。但係嗰個牛雜湯，我認為翻嚟廣州，除非你好厭食啊，呢個係必食嘅食物之一嚟嘅。喺第二啲地方，你可能你去到外省啊、咩北京啊嗰啲可能會揾得到嘅，唔要牛肚粥啦，係。
我哋咧就已經落好單啦，咁啊叫咗4款點心啦嚇。嗰個羊雜湯唔貴喎，22蚊啫喎，所有點心加埋都係82蚊，咁仲會有個88折嘅，咁啊就當9折70蚊啦，即係免茶位啦，差唔多等於。咁至於咧牛肉球已經到啦8灼嘅，咁噶噃，佢哋啲牛肉點會唔好食咧？咧我喺華僑中學返學初中咧，咁啊班裏邊咧都有回民㗎，咁佢哋咧到某啲特定嘅時候咧係可以唔使返學㗎，即係有一日係唔使返學咁得意嘅。咁然之後咧當時梗係唔知點解啦嚇，咁啊而家我哋睇翻轉頭應該可能係開齋節啩，我估嘅咋，我唔知係咪齋戒。咁然之後到喺紫航路附近，當時有一間快餐店，咁佢哋都係貨回民嘅，嗰啲牛肉超級好食。我咧就係從嗰陣開始愛上牛肉㗎啦，好食啊，好香嗰啲芫茜味啊，係啊，好彈牙。同埋嗱，同早幾日咧，我哋咪食33蚊一籠嗰啲牛球對比咧，有咩唔同咧？呢度就味道再香濃啲咯，嗰度做得精細啲嘅，同埋價錢貴啲。兜啊！哇！好多料。係。有酸有。咁我覺得佢好過食飯嗰陣點喎。係啊，食飯都有一點呢個。食飯好大兜，食完之後咧食到飽晒，雖好食啫嚇。多人好。係多人好，而家咁樣啱好喎。早茶啱。白灼餸有梅菜，佢有一個蒸嘅就冇菜咯。好香嗰啲陳皮味啊，好香好香。芫茜味就芫茜就少啲，馬蹄都係有嘅。裏邊好勁芫茜味，幾好真係。22蚊啊！呢個幾錢啊？呢個係22蚊，冇錯。呢兩款點心都係22蚊，打折之前。呢個係羊雜湯。咁啊有啲鹹酸粒咧，有啲羊肚咧，有佢我哋唔使叫羊肚粥啦，係嘛？又有羊雜啦，總之就咩部位都有。如果呢款湯咧去到好凍嗰陣嚟飲咧，就更佳啦。我第一次嚟回民飯店咧，當時係同香港嗰啲叔伯兄弟嚟食嘅，即係嗰啲長輩嚇。嗰陣係91、92年到啦。咁嗰陣咧，回民飯店已經有嗰個銅嗰啲煲啊嚟做火鍋嘅羊肉火鍋，哇，超級好食！無論從醬汁啦，到嗰個銅煲啦，以當時嘅物質嚟講啊嚇，飲食業其實唔係好發達嘅咧，其實都好難得嘅啦，喺廣州揾得到，非常之臨處嘅啫。嗰個牛肚唔係羊肚，唔會素嘅。同食牛肚冇乜分別。老婆仲喺度懷緬緊以前陶陶居，仲有呢個。又係有呢個。而家都有，不過價錢同以前就係兩回事嘅。嗰啲牛雜做法咧，同我哋早幾日去芳村食到嗰啲唔同，嗰啲攞豉油醬各種黑色、深色㗎嘛。佢呢個咧係奶白色嘅，超好飲，有少少嘅胡椒粉味，但不多。咁佢裏邊有薑片嘅，好食。咁同埋今日咧，我哋分配呢個區域都幾好嘅。點講咧？始終係老飯店啊，做咗好多年喺呢度，5幾年已經喺呢度。好犀利！係啊，咁跟住咧，裏邊咧空氣咧就相對冇咁流通。我哋咧就坐咗門口呢個位。咁而家我哋8點鐘入席嘅嚇，咁大家以後咧就可以早啲翻嚟呢度，過嚟回民飲茶。唔係其他茶樓唔好，只不過咧其實都唔係㗎，因為回民佢啲點心咧係好有特色。其他茶樓嗰啲全部統一到。老婆意思係其他茶樓咧喺食物方面咧係大同小異，但係咧如果淨係講食物咧，喺回民呢度咧就好有特色啦嚇。早餐就食羊雜牛雜咁幾好㗎。佢都切得嗰個件頭咧，唔會話好大件嘅，因為有時候食牛雜咧或多或少啊，
都好正常啊。其實人哋會落啲味精嘅，肯定有嘅。酸酸辣辣嘅。但係咧呢啲咧食完之後咧，喉嚨咧就冇咁乾，酸酸辣辣嘅。22蚊抵食啦。係。個牛肉球都係龜毛嘅，食埋先。唔好見咁多豉油浸住啊！其實豉油咧係嗰啲腸粉豉油咧，佢唔會太鹹。仲有一條菜，但啲菜咧就要俾豉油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咁樣嘅，即係啲豉油咧又唔鹹龜唔鹹咧，浸住啲菜咧。咁啊，如果有必要咧，你可以叫佢攞多隻碗仔擺喺度，咁然之後咧就攞啲水浸佢都得嘅。老婆仲喺度欣賞緊嗰個牛雜湯啊，晚晚講冇牙都咬得到。唔知會好濃。係啊，又每樣味道都恰到好似啱好，又唔會話喧賓奪主，即係佢夠酸味又有，辣味又有，肉味又有，樣樣都啱啱好，真係幾好。仲喺度等緊其他點心送上嚟啊！蒸飯可能要耐啲啊，睇下呢啲啊。烤羊腿128。半隻，雪花牛腩原切68，東山羊68，呢啲好啊，係咯，呢個好啊。咁啊，其實佢係，你唔好睇佢68啊，因為你全部都牛肉嚟㗎，蒜泥鴨、牛雜煲，仲有呢個好啊，呢個我哋上次試過。呢個啊，你試下。邊個？脆炸芝士牛丸啊，炸牛肉丸啊，即係嗱，人哋炸牛肉丸係咁炸㗎嘛，係咪邊個話唔炸得㗎？係咪先？52蚊一嚟，牛丸可以炸，回民飯店咪做到咯。潮汕牛肉丸。仲有呢個好味牛柳啦、牛肚啦都有喎，好多嘢食喎，真係啊！咁同埋咧，嗱呢個啊講清楚先，大家嚟到呢度咧，盡量避開佢，因為有啲做法同我哋平時啊去咩國強啊嗰啲做唔同嘅咧，啲風味咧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咁啊，因為我哋試過啦，遺憾嘅咧係揾唔翻嗰個叫做火鍋啊，嗰個銅煲火鍋冇咗，仲有牛肋排300幾蚊啊，同埋仲有呢個咧就係食飯嘅時候先出現嘅。咁啊，我哋飲茶嘅時候出現咧就細份啲，22蚊啊。嚟教門油香就係咁樣嘅啦，一個好似牛脷酥咁，但係個樣唔同嘅，但係食起身質感係差唔多嘅。好似唔係68。就牛肉鍋燒餅又有啦，呢啲係飯市嘅，有羊排叉燒都有嘅，羊叉燒咩啊？呢兩個要食啊！嘢食到啦。仲有啊，呢度嘅乳鴿都好抵食啊，22蚊8毫一隻。牛肉飯嚟嘅，又有兩條菜咁嘅喎，幾好。紫金立嗰啲。係啊，咁啊好咯，健康啊！睇下個牛肉餅。牛肉餅咯。係啊，應該可能係唔腳嘅。同嗰個牛肉丸咁啦。係，但係就擺飯面，好啦。咁嘅噃。睇下我要去落，其實應該同牛肉丸。做乜收咗我隻筋佢啊？差唔多，餐就食飯啦嚇，都飲茶都會嘅，食完中午咪唔使食啦。不過佢呢個份量都係2人份嘅，一個人嘅話就真係可能要擺埋中午繼續食啦。茶冇理由淨係叫1款點心噶嘛，係咪先？通常都係2到3款點心啊，1盅2件啊嘛。咁啊，所以又唔同㗎。有啲葱香味。哦，係喎，佢有啲葱香味，芫茜味咁重喎，都有芫茜味。馬蹄嘅係啊，陳皮味冇鮮牛嗰個咁香。啲米粒都幾好，因為始終係蒸飯咧，佢唔會話太爛啊。好，接落嚟食埋呢個啦。佢啊咩咁啊多價㗎嘛，你食得到。多味道。係味道唔同，佢係指定工場啊，或者自己自設工場咁嘅，保證裏邊係清真嘅食物。又或者蛋撻。唔得㗎，嗰啲都唔可以。你點能夠？冇可能㗎，唔得㗎，煮過都唔得㗎。鑊煮過都唔得㗎。炒牛河差啲就。係啊，所以個炒牛河唔好食，我唔怕講埋。
佢落菜油嚟煮嘅，係啊，同出邊就真係唔同。因為我同我哋平時講嘅炒牛河就差啲，你出邊嗰啲攞豬油炒嘅係香好多，飯唔可以咁你其他牛肉嘅咁同埋咧，如果翻到嚟廣州咧，食呢啲清真菜、回民菜咧，排第一名喺呢度，排第二名係翻去寶漢直街，但係呢排咧就又俾啲網紅攻佔咗，好多人去嗰度食，咁講係，咁啊都好事嚟嘅。咩嘢？嗰度咧食材都係嗰種，但係嗰邊係西北風味。係西北風味，呢啲就廣東風味，佢係改變過廣州式嘅風味，係啊。燒鵝都有嘅，咁大家當然清真啦嗰邊冇燒鵝。冇可能，佢都唔知點理解得到燒鵝。嗰邊都有牛羊雜湯。係有牛羊雜，唔同味嘅，係啊，呢度清淡好多嘅。呢度酸辣味。係啊。嗰邊咧就純牛羊雜湯。就酥，非常之酥嘅嗰度。酥到鬼咁。呢度咧就基本上唔酥嘅。食飽飽68蚊3毫咁啊，餃子冇咗嚇。就係佢最起碼講明咧，佢唔係預製嘅，因為要預製幾多有得俾你啦。現場包真係68蚊3都抵食嘅。呢度咧上邊有句字寫住啊，尊重少數民族的生活習慣，攜外來食物恕不接待。咁下邊呢度咧就仲有佢哋正餐嗰啲套餐都好抵食㗎，200蚊。包埋茶位嘅，包4個茶位嘅，呢個係你如果5個人咪補2蚊兩個茶位咯，茶位6蚊一個。炸彈啊，好食啊，128。疫情嗰時到而家都係咁嘅價咯。又翻嚟老城區，咁我哋梗係又去買餸啦嚇。係啊，因為真係好快嘅，食得我哋嗰個女咧，而家發育期間啊嚇，嗰啲水果一陣就食晒嘅。你飲完個靚茶咁啊，要有咩行咧？呢度有個城牆嘅西門口，個名點得嚟咧？就係呢度噶啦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好似係明朝嗰陣流落到依家嘅。我都記得啦，明代留到依家啦，即係滿清都冇拆咗佢喎。明咧以前咧明代啊嚇。嚟到呢度咧就已經係郊區嚟嘅，再過去咧中山七路嗰啲咧咩石路基咧郊區，所以大家睇我哋影片咧，咪會留意到一樣嘢就係點解會去到泮塘村係城中村咧？咁以前咧嚟到呢度後邊咧就真係唔會有城中村嘅，去到泮塘先至有城中村，就係咁解啦。嚟到中山路咧，就會見到呢種有邊嘅電車。不過咧，啱啱喺過去嘅幾個星期咧，又有一部冇咗啦。咁啊，應該係102定唔知103嘅嚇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咁啊，合併咗另外嗰條線路做埋佢嘅工作咯。咁係嘅，因為即係情懷居多，我之前都講過㗎啦。因為咧，以前咧用呢種車咧係因為環保。唔好用咁多燃油，依家咧就全部都係電㗎啦。電池喺底下啦。係啊，99.9%嘅車都係用燃油跌純電㗎啦。即係我講公共交通工具巴士呢種啊。所以依家咧喺廣州行緊啦嚇，外地我唔知啦。條路咧冇以前咁嘈嘅，因為冇發動機啊嘛，好少啊。包括汽車都係啦，因為廣州咧上牌係好麻煩嘅一件事嚟嘅。如果要上一個唔使，而家唔使啦，但係即係要錢咯。抽籤。係啦，有係抽籤啊，唔係抽籤劃錢2選1啊。咁啊，但係咧嗰個要俾錢叫，我哋通常會叫拍牌。咁你唔知人哋出幾錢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暗花啦，我哋可以講係即係暗標，係暗標，唔係暗花嚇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新能源車牌綠色嗰啲咧，就廣州戶籍，好似唔使廣州戶籍，只要你去申請就得㗎啦。係啊，
如果各位觀眾咧以後翻到嚟廣州咧，見到嗰啲車牌點解五顏六色咁得意嘅咧？嗱，譬如好似呢一種咁，佢因為佢係的士嚟嘅，的士咧就得翻好少量嘅現代有手波車嘅啫，絕大部分咧都係綠色牌㗎啦，環保啊嘛。咁咧有啲咧就成個牌都綠色嘅，咁嗰啲係純電㗎啦。咁有啲咧又係綠色，咁啊油電混合。然之後日本車雷凌嗰啲咧就係藍色牌嘅，係節能牌嘅，單單嘅綠色同埋藍色、黃色幾款啦，黃色都已經好少㗎啦，係啊，咁啊簡單啲嚟講就係越嚟越多人用嗰啲電動車咧、電動汽車咧，咁空氣係好咗嘅，噪音又少咗嘅。但係咧，嗰啲電動智能車就非常之多咯。呢幾日啱啱國家有新標準，佢哋有好多都係唔達標嘅咧。咁啊，交通警察就會先罰，然之後後邊就會收車嘅啦。譬如好似呢啲咁樣。就咪同大家講過咧，我哋去到長壽東路咧，咪整路咧，嗱呢度又整路啦啊！光復路都已經唔係闊㗎啦，光復中、光復北又整路。飲食啊！先頭咧，我哋咪講過話，如果萬一嗰度冇得飲茶喎，滿座喎，咁點辦咧？嗱，首先第一個呢度有2個茶樓，咁第一個就係稻香啦嚇，另外再加間唔記得咗咩名啦，因為觀眾都話不如上去試下咁嘅。斜對面嗰度又有食為先啦，又係老字號㗎啦。我諗喺呢條路咧，除咗回民飯店咧，食為先應該算得上係最耐歷史㗎啦。90幾年啊，即係個牌子嚇，我講食為先個牌子係做咗好多年嘅。咁當然啦，都唔夠回民飯店耐嘅。呢個就東山小廚。早排我睇見嗰啲社交媒體咧好多廣告賣嘅，關於佢嘅嗰啲叫啲博主嚟試。咁啊，我哋試過喺呢度嗰間咧，感覺上又不過唔係飲茶咁啊，唔知啊。我哋講嘅食為先咧就喺前邊，大概嗰個位置啊。咁再嚟呢度就有西門口廣場啦，下邊又有牛肉火鍋食啦，又有加拿大咖啡店啦，紅色嗰間。至於我哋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楊濤廣場，即係以前咧叫新世紀廣場嗰個地方。咁啊煙廠啊，咁再往前行咧就龍津路市場啦。咁我哋咧力圖教曉各位觀眾點樣去到龍津路市場啊。呢度仲有咩黃家園上街係做咩㗎？有老人院學剪頭髮係嘛？呢個咪學校嗰個入門咯，入口咯。旅遊資源越嚟越多，荔灣區咁，所以見到好多酒店。咁點解依家唔講咧？就係之前幾集都同大家講過，因為交易會期間，先頭我哋見到嗰個全季酒店都係同深圳咁嘅價錢啊嚇，600幾700蚊咁滯。平時咧3字頭嘅啫嘛。翻到嚟呢度住啊、玩啊、食啊就好悠閒嘅。咁啊有時間坐下巴士啊，呢個去西場嘅，咁好快嘅咋。又或者買水果食啦，水果廣州水果多，不過咧就唔夠上次去深圳福田嗰度嗰個大啦，好念念不忘啊！同老婆出得嚟，梗係又睇下樓價㗎啦，荔深竹300萬，5萬蚊一平方米。荔灣路平啲啦，128萬，43就得。邊度啊？咩啊？嗱，嗰啲100。隆慶小區咪喺呢度附近咯。哇，4萬幾啊！真係犀利。周園街應該喺周園裏邊。呢個價錢3萬，你再打折嘅。係，仲會可以講嘅。係啊，你起碼呢個價錢再打折，因為佢呢個唔係最終價，佢寫出嚟，因為政府指導價，係啦，係咁㗎，係。到最尾買嘅時候，係啊，你有政府指導價，係咪有差價？政府補貼翻啦，咁冇可能㗎啦，係咪先？二手咧通常唔睇指導價嘅。呢邊租得最貴。洞神坊你琴日咪去過咯，哇，3800蚊啊！洞神坊咁貴啊嚇！美心。你睇下嗰個美麗深竹啊，7000啊，7500，就係而家新嗰個，唔係，係嘛？舊啲嘅呢個係喺龍津路嘅。富邦中心啊，
富邦中心邊度9000先啊？9000啊，唔係9啊，124平方米。我咁隔離嗰個57 4000啫。哦，寫字樓。寫字樓嚟㗎，富邦中心。即係佢差唔多就係寫。即係開公司嗰啲。係開公司嗰啲，不過4500又合理喎嚇。係啊，因為你寫字樓又唔同啊嘛。係住宅。係。大家可以見得到，我先唔好講佢會唔會打折先。最平啦，比較一般嘅咧，都要賣到3萬蚊。咁如果去到咩科學城啊嗰啲咧，比較新嘅二手樓啊，我先頭講嗰啲3萬蚊係好舊嘅，90年代屋樓齡好高嘅。咁但係如果咩科學城嗰啲好遠啦嚇，都係平均12000到啦，依家跌到不過嗰度好遠嘅。呢度已經出現一字頭。但係你睇呢啲肯定冇嘅。係寫出嚟冇嘅。係冇嘅，你睇嗰啲咧有㗎啦。要實際去傾先至有。而家好多呢啲盒子，有啲仲要揼埋塞先。就係食為先啊，隻到咁見到樓上燈火通明，都知道飲茶時段啦，係咪？咁佢飲茶就始終會平啲嘅，平過回民嘅，但係就都千篇一律啦。我只能咁講，因為做咗茶樓都係咁噶啦嚇，都係有啲攞貨啊各種咯。有窗口位坐個回民飯店咧，就環境咧冇呢度咁好嘅。但係都係老城區嗰啲茶樓，亦都唔好諗到話好似早幾日我哋去到西關粵嗰啲㗎啦。最好係上次係稻香附近嚟講，即係考慮埋價錢啦、坐嘅舒適度啊、服務啊，應該係稻香係會比較高嘅。咁但係如果淨係講食物，就肯定係呢一定係回民飯店，因為佢唔會亂咁去攞貨，即使係都好啊！而且我極有人相信佢係自資工場自己做嗰種嘅。呢度又開一個腸粉店喎，呢個係套餐18蚊，又有腸粉又有粥咁嘅喎。跟住炒牛河排骨飯，裝修都幾靚啊！味在西關，傳統布拉腸。行咗幾步咧，又見到有茶樓啊！呢個連鎖式嘅茶樓啦，咁同埋仲有隔離嘅又一間茶點軒咯。朝頭早好似都唔係好貴嘅，但係我哋就好耐未試過朝頭早飲乜嘢。以前喺回民飯店咧，排隊等位。因為附近茶樓越嚟越多咧，回民飯店啦，冇以前咁火爆，以前係好火爆要等位啊，好厲害啊！而家咧就可能又或者今日好彩啲啦。嗰啲86萬嘅咧，呢個係中山七，係喎，我都係有2字頭㗎啦。2字頭啊，仲有得講啊！哦嗱，呢個係咪就對面啊？係啊，唔係，原來咧佢哋呢個爛尾爛過2次啊，而家第3次咁啊，終於起成啦！原來咧佢已經係有26年嘅樓齡㗎啦，即係呢笪地咧已經存在喺度26年，起住宅一路起，逐至到疫情呢段時間先至起好咁嘅。我哋而家樓上呢度咧就3萬幾啫嘛。哇！呢度真係抵。係啊，3萬幾蚊1平方米咋，抵玩啊！即係呢度20年樓齡，不過就二手嘅嚇，講清楚先。路邊就係茶點軒啊。係啊，又一間茶點就係呢度咯，日日嚟飲都得嘅。哇！咁啊，呢度啊真係啊，算係咁。對面咧就一步之遙，雙地鐵陳家祠地鐵站1號線、8號線最旺嗰2條線咁滯啊！如果要去東風路呢度又快，呢度係康王路嚇，好方便啊！翻到嚟良津路啦，咁啊呢度咧就有生活氣息啊，同先頭喺中山路啊，甚至乎人民路比起身咧，呢度都係熱鬧得多啊，又有橙10蚊4斤。早幾日我哋喺西朗市場買嗰啲咧
冇咁好食，真係要講運氣。有呢啲花刀嘅芋頭啊，蒸排骨蒸雞超好食，咁大袋嘅。咁啊呢度啊賣沙果，沙果就清熱十分好，10蚊有3個。咁啊再嚟紅蘿蔔，其實咧有時候點解會話廣州嗰啲物價咁平啊？其實咧佢哋都有不少功勞㗎嚇。咁但係咧就可能有時啲稱唔係太準咯，但係價錢係喺翻度嘅啫。咁啊各取所需啦，只能講就係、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喺呢度往左轉就係文昌路。咁啊，我哋去市場買餸。咧早2個星期，即係上一次啦，我哋嚟到龍津路市場咧，咪見到話嗰啲豬肉好貴嘅，我都想求證下今日係咪都係咁嘅？應該唔係啦嚇，係啦，15蚊喎，就合理咯，好合理嘅。如果唔係啊，真係好大鑊啊！上次幾離譜，如果全廣州變成咁，哇麻煩啦！佢可能就係嗰幾日嘅啫。通脹啊咁啊！係啊，好似阿根廷式嘅通脹。可能咁啱啊！咁啱嗰日可能佢哋係啦，入唔到貨嚟啊，諸如此類各種問題啫。double 啊，嗰啲豬肉價錢係。今日就變翻合理喺洗手間啊，咁啊又睇下呢個新開嘅商場咯。咁朝頭早咧，嗱呢啲咁嘅餐廳啊，梗係冇乜客人啦，唔係冇乜，係直頭冇客，邊會晨七咁早9點半嚟飲茶？叔叔咪佢買嗰個係本地街坊嚟嘅，唔係洋人嚇，唔好講鬼佬啊！咁啊都好多街坊咁啊行過嘅喎嚇，老街坊嗰啲啊買完餸經過咁啊方便啊嘛，舒服啊嘛，幾好嘅係呢度。好多裝飾呢個唔知啊，可能係啊，係啊。拼上啲俾大家睇下，係啊，應該係啊，睇個樣似宿舍，哦。隔離呢啲就係啊。呢個寫字樓咯，呢個寫字樓唔係啊，佢唔係啊，佢會係啊，佢會做寫字樓㗎啦。煙廠嗰啲舊廠房啊，定係辦公樓，我唔知人哋啦嚇。咧就係咁樣樣嘅喎，嚇，仲保留咗落嚟喎，真係幾好。嗰啲回廊新起係一層層新起，連住一路行一路行。呢個諗法係幾好嘅，不過當時咧呢個連廊起好嘅時候咧，就味道有啲重，即係佢嗰啲油漆味。咁啊而家梗係冇曬啦嚇。喂，我最想就係去，下次一定要試試呢個也是大排檔。呢度有茶餐廳，有茶餐廳，越開越多啦。真係你咪話比香港咁啦而家。係啊，似香港就多就肯定多唔過嘅。咁而且咧一多咧價錢又唔會貴嘅。唔至於味道好唔好咧，咁應該係唔夠香港好嘅，但係價錢咧就經濟好多啦。可能會舒服啲。係，但係坐得舒服過喺香港。因為你地多啊嘛。係，地方大。有啲餐廳新開張嘅，呢個係食手撕雞嘅，咁咯喎，新開張，下次都可以試下。有佢寫始創店嘅銀記腸粉啦，喺呢度可以食得到，不過就唔係商場裏邊，係要行過去。即係第一間咯。聽觀眾講又話唔係第一間喎，不過嗰啲唔好理佢啦，都好老歷史嘅啦嚇，1958年喎，同回民飯店嗰度差唔多歷史嘅。不過應該唔係呢個位嘅，買餸時間9點半啊熱鬧啊，龍津路，即係比我哋朝頭早唔係比我哋傍晚嚟到更熱鬧啊！因為有時候咧，點解我哋傍晚嚟咧係有原因，因為真係怕太多人。咪朝頭早就多人啦嚇，之後買豬肉梗係緊等朝頭早噶嘛，選擇多得嚟又唔會話擺咗好耐。不過呢個唔係賣豬肉㗎嚇，呢個係賣雪藏雞嘅。咁啊，仲有事情咧，就係上次唔記得同大家講啦。嚟龍津路咧，其實買嘢咧都唔係全部唔會中伏啊，即係捉招嘅、踩雷嘅。之前咧買過一個蒸牛肉餅咧就唔掂啦，邊間就不講了。大家一路有睇我影片就知嘅，超唔掂。咁啊，同埋啲包啊餃子嘅話咧都可以買得過，但係都係唔夠芳村。西朗市場啊，中市市場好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但係至於燒臘咧就冇問題嘅。我曾經試過喺度買燒鵝髀，超好食，超好食㗎！呢個大家如果翻嚟可以試下。
呢個燒鵝髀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要求唔係好高咧，嗱喺呢啲鋪頭咧，仲可以買到馬蹄粉㗎。咁同嗰啲網紅店比起身咧，其實差唔多嘅啫，都唔會爭好遠。嗰啲係靚啲嘅，呢個係不可否認。但係咧，呢啲都唔差，呢度有得賣嘅。睇下係咪超級多人啦？到夏天又賣下隻啦、涼隻啦，39蚊啊，7米，70 cm 闊。嗰時候啊，上網買都未夠呢啲好啊。夠啦，又有呢個美食啦，燒雞啊、斬料啦。咁啊呢度咧就入去就係賣豬肉㗎啦，幾多豬肉記得？應該就係嗰日咁啱價錢突然間好貴嘅啫嚇。天意道嗰啲香蕉啊，2蚊一斤啊，幾多人圍住買嗰啲啊靚女，呢啲係精明的家庭主婦啊！呢個市場係好大嘅，通常我哋都會叫龍津路市場，咁啊好多嘢賣嘅啊，每個區域都唔同，有時候咧仲會有啲菜販攞啲活嘅禽料出嚟賣啦，咁噶喎，又或者粟米啦。咁呢度賣蒜頭啦，13蚊一斤咋。已經有馬蹄賣啦，天氣熱咧，食得熱氣嘢多喎。咁啊食啲馬蹄啊清熱咯，馬蹄最大功效就係清熱。又見到有節瓜啦，咁啊大家睇到幾多錢啦？應該都幾靚嘅，3蚊半同埋白瓜都見到啦，3蚊。熱鬧啊市場！翹菜3蚊半，蘿蔔2蚊，咁啊都係一個好合理嘅價錢嚟㗎啦嚇。咁啊，佢同西朗市場比咧，最大嘅分別咧係西朗市場就好行啲，就冇咁狹窄嘅啫。咁但係西朗市場就遠啲咯，哇！超恐怖，超多人啦。我哋咧今日喺呢度行去鴻福市場，如果唔係啊，如果喺正常嗰個賣菜嗰個位置入咧，根本係入唔到啊！超熱鬧，超級多人。又賣菜心啦，3蚊半。呢邊啊賣魚啊，斬緊魚啊，魚滑、豬肉。咁有啲係會有價錢寫出嚟嘅，咁我相信都唔會太貴。就唔似係之前價格暴漲咯嗰一日，個街坊咧就喺度買靚餸啊！因為咧有件事情係咁嘅，其實影片播出嘅時候咧可能已經過去啦。據說過幾日咧係會有狂風暴雨啊，咁到時候菜價可能會上升㗎。咁所以好多街坊咧其實買定啲都係一個好精明嘅決定嚟嘅。加上咧過幾日咧，因為仲有人係仲未去拜山㗎，所以咧可能會買定啲燒肉啊都唔出奇。仲有西洋菜添啊，3蚊，不過呢啲係棚種嘅應該係，又或者馬蹄啊5蚊嘅喎。哇！嗰個韭菜花6蚊，嗰啲炒燒肉好食，又或者好多啦，都冇辦法一一細數啦，超多人，超多人。佢咧係超級難啦嚇，就傍晚嚟到都仲好啲嘅，朝頭早咧好多退休工人啊、叔叔阿姨啊，附近啲老街坊嚟買餸，打工仔唔會呢個時間嚟㗎嘛。喺呢度就有蓮藕賣啊，咁啊而家蓮藕上次南沙嗰啲最好食啦，紅湖啊呢個係湖北嘅，呢度唔知點樣入得到去咧。入唔到去啊！等佢突然間少人先入去咯。但係陸陸續續咧，又有好多人入緊去嘅呢邊。哦，呢個係通菜鋁水通菜5蚊啊，要啱新上市係咁嘅。去嗰度經過考慮咧，都係喺另外嗰邊入去啦，太誇張啦嗰度，超多人。正如先頭所講，點解我哋中意傍晚嚟龍津路市場就係咁解啦，大家都見到㗎啦嚇。咁選擇係會多啲新鮮啲嘅，即係傍晚嗰啲咧就真係揀完揀淨嘅。超級多人，2蚊半買咗2條青瓜，咁啊繼續行啊嚇。呢度通菜都可以考慮下嘅，不過5蚊斤有啲貴。隔離菜心6蚊2斤。
就賣牛肉，咁啊上邊有寫晒價錢㗎啦，45蚊白腩啦，坑腩啊48啦，五花眼啊65啦，每個部位都有嘅。如果唔想去到西朗市場咁麻煩，咁啊呢度買都冇所謂嘅。青瓜3蚊半，而家以前賣8蚊，依家3蚊半嘅，可惜啱啱買咗啦。仲有絲瓜又有幾大碌喎，幾粗。番茄3蚊。買啲番茄翻去食啦！嗰啲白瓜啱啱有得賣咧，嗰人喺度搶購喎，而且價錢平，佢賣緊2蚊7毫，外邊都要賣3蚊㗎。幾多嗰啲叔叔阿姨買，因為天氣熱咧，白瓜煲湯啊，夠清甜，加個鹹蛋，咁啊哇！嗰個鹹蛋我好食到不得之了，其他咩都唔使落㗎啦。3蚊7，我哋嘅番茄就買咗，好方便嘅，用電子支付唔使慢慢找啦。3蚊7，老細啊！我哋咧又嚟買絲瓜啦嚇，2蚊半呢款，呢啲好食，呢啲都夠腍嘅。3個2啊，嗰啲。但係咧又係講啊，邊個話唔俾用現金啊？老細揸住幾多現金係咪？啊，我哋啊攞咗一個瓜出嚟啦，個老細都未得閒稱，阿姨喺度找緊錢。邊個話冇現金啊？仲要計數，不過麻煩啲啦嚇。好艱難啊！終於俾我哋買到啦，3蚊9兩隻。好，睇下會唔會夠腍啦？哎呀，點樣翻得出啊？出唔到啊！係啊，行翻嗰邊啦。你睇下幾誇張啊！上一次見到龍津路市場咁誇張咧，好似仲係一個落雨天嘅。過幾日咧，到狂風暴雨嗰陣咧，咁我諗呢度更難行啊！真係。咁我哋而家出翻戶外啊。18蚊。哦。呢嚿啦，合理翻啲價錢。買咗嚿豬肉啊，15蚊8。朝頭早買啊，新鮮啲，同埋咧早個星期日買咧，嗰嚿使咗我28蚊幾定唔知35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差唔多 size， 嗰嚿大隻啲嘅。咁而家豬肉價錢就降翻落嚟。哇！賣菜嗰度。呢度仲有魚滑賣嘅，老細喺嗰邊斬緊魚骨，可能係貓飯啦，係嘛？呢個唔係，好似人食嘅。呢度鯇魚、大魚都有啊，魚滑7蚊1斤以外呢度啦。咁我應該會去買啲水果，咁啊主要係以檸檬。咁啊如果有水產平嘅買啊，今晚食都得嘅，係啊，今晚都可以食。如果見到有就買，冇咁啊梗係唔買啦，係嘛？青皮蔗啊，呢度都幾粗幾長，批好晒3蚊半1斤。又或者見到有西梅賣啦，三華李就未見有，5蚊3隻叫恐龍蛋喎。咁每一次咧嚟到市場咧，都會有好多新嘅嘢學習得到。只不過有時啲老細佢真係太忙，冇時間慢慢同你傾嘅啫。有時間同佢哋傾下偈咧，咁你就知道哦，原來係咁嘅，有好多原因嚇。點樣買餸，點樣揀，好容易嘅啫。陣時啊12蚊，呢啲喐唔喐嘅先？呢啲都仲喐啊！呢個寧願要呢個喎。呢啲啊，23蚊1斤，自己嚟。好貴的，沒有沙，冇沙係嘛？沒有沙，唔使飛水的。哦，即係唔使飛水。唔使飛水。唔使飛水。哦，因為一飛咗水就冇咁鮮。啊，飛咗水就冇咁鮮甜。我哋啊31蚊半。一買咗聖子咁咪又要翻入去買辣椒啦嚇，睇下邊度有辣椒就買啲辣椒啦。點入去啊？入到嘅，入到嘅。因為外邊走鬼檔冇辣椒賣嘅，要入翻裏邊先有。再誇張啊！呢條路行翻出去，我啲係華貴路嚟嘅。
哦，好似咧，我記得有一次啊，疫情嗰陣咧，咁啊要黃碼先至俾入喎，咁啊又突然間有一日話咧，龍津路市場唔使掃碼都入得啦，咁當時咧見到個情景就係好似而家咁多人喎，好誇張啊！有芒果賣啦，早排食得多，不要了，遲啲可能會再買，就係酸梅5蚊。又有啦，或者呢個呂宋芒啊，5蚊一斤，買啊，買咯，幾靚啊！後邊呢啲豬腰芒2蚊半添咋，係啊，咁靚，4蚊半。我想買大。買大啊！嗱，呢個嗰隻，啲忍唔住啊，都係俾啲芒果香味吸引咗，咁啊過嚟買啊，5蚊呢個海南香芒。呢啲仲有個嘢裝，就喺賣聖子嗰個好開心啊！唔知大家聽唔聽得明咧？要你嘅廣東話咧，去到好熟練先聽得明佢嘅意思咯嚇。咁講翻嗰個聖子，啱先我哋買嗰啲咧，咁如果係冇沙嗰種啊，我就唔使飛水，因為啲聖子啊嗰啲咧飛咗水咧，其實冇咁鮮㗎，就係咁咯。咁啊又姑且信下佢啦嚇，買咗30幾蚊嗰度，同埋我哋已經買咗一啲辣椒仔同埋紫蘇，今晚炒嚟食。呢度就賣檸檬5蚊3個，可以啊。由於天色咧越嚟越暗啦，據說話咧再過多1-2個鐘頭有狂風暴雨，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去啦嚇，買亦都買齊啦。嚟到結束嘅時候啦，幫忙 share 我嘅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啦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希望個幾日唔好咁大雨。